圖中有6個嘅成年人，佢哋不同嘅高度，但係身體嘅比例係差唔多嘅。咁一般嚟講，一個成年人嘅頭呢係佔咗身體嘅7.5%嘅。咁呢4個又點呢？佢哋合唔合比例呢？咁好明顯呢，右邊呢一個係唔合比例呢，一個頭呢零舍大咗嘅。咁而左邊同埋中間嗰2個呢就合比例啦。咁如果量度一下嘅話呢，咁結果就個頭就係3:1啦。咁而隻手就係6:2。咁而腳呢1.5就比0.5啦。咁我哋發覺合比例嘅。如果你寫成份數嘅話呢，就會係咁啦。1/3就係頭 over 頭嘅。咁另外2/6呢就係手 over 手啦。咁然後腳就0.5 over 1.5。咁佢哋個計出嚟嘅時候呢，同樣地都係1/3。咁所以兩個圖形如果係相似嘅話呢，佢嘅頭 over 頭啦，手 over 手，甚至係腳 over 腳等等呢，都應該係同一個比例嘅。咁而再進一步呢，我哋睇翻大嗰個公仔先啦。呢個係頭比手係3:6 1/2啦。咁另外呢一個亦都係1:2，都係1/2嚟嘅。咁所以第一題已知 triangle ABC 呢係 similar to triangle PQR。咁兩個係相似三角形。我睇翻下邊先呢。咁三隻角呢係會相等嘅 ，A 同埋 P 呢 ，B 同埋 Q、angle C 同埋 angle R， 咁會相等嘅。咁除咗角相等之外呢，啲邊線都合比例嘅。咁譬如左邊對翻左邊呢，右邊對右邊呢，另外下面對下面呢，咁都會係合比例嘅。咁我哋可以順次序將佢呢就寫出嚟 AB、BC 然後 AC。咁至於下隔離呢一個 PQR 呢，我都可以順翻住次序寫落嚟。咁我哋可以解釋成頭 over 頭啦，腳 over 腳，手 over 手啦。咁個比例係會係相同嘅。咁所以呢3個份數呢計出嚟嘅時候會係同一個比例啦。咁我哋叫做對應邊成比例。咁我哋再將啲數字代翻落去啦。咁於是呢 AB 係7嘅，PQ 係 Y 嚟嘅，BC 就係8啦，QR 就係4啦，等等啦。咁跟住我哋可以計 X 同埋 Y 啦。我哋求其揀2個份數出嚟，然後將佢交叉相乘。咁所以8乘 Y 等於7乘4啦。咁計到 Y 就係3.5嘅。咁我再揀另外2個嘅份數，將佢交叉相乘。咁所以4乘 X 等於6乘8啦。咁 X 係12。咁所以只要我哋知道咗2個三角形係相似三角形嘅話呢，我哋可以跟住個順序可以寫翻呢個份數出嚟噶啦。第二，已知有2個三角形呢，佢係相似三角形。咁等我哋試下檢查呢個句子啊。angle P 就等於 angle X 嘅，咁所以呢2個相等啦。咁另外呢，咁第二個 angle Q 等於 angle Y 嘅，咁所以我哋計到個 B 啦。就係30度，而第三隻角 R 就對翻個2Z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將180度減翻30減40，減呢2個就110。咁所以呢句說話唔係立亂寫落去嘅，每隻角係對翻嘅 ，P 對 X、Q 對 Y、R 對2Z嘅。第三題，已知2個 triangle 呢係 similar triangle 相似啦，咁所以我哋憑呢句說話呢，我哋可以寫到呢個比例出嚟。留意翻個分母用晒 A、B、C 呢，分子用晒 A、B、C 呢，咁而分母用晒 X、Y、Z 嘅，咁其實係可以調轉嘅。咁但係一調轉嘅時候呢，就要全部一齊調轉，就唔可以有啲係分子，一啲分母。咁通常我哋會順序寫嘅 A、B， 然後 B、C， 跟住 A、C。咁下面呢，就 X、Y、Y-Z 同埋 X-Z。咁跟住我哋可以照單執藥將啲數字擺晒落去啦。咁然後再將佢揀2個份數出嚟。咁呢一個好明顯啦，可以約揀做1/3啦。再揀2個份數交叉相乘，3乘3就等於 X 乘1，亦都可以4乘 X 等於3乘12。咁所以計到 X 係9嚟噶啦。咁至於個 Y 呢，我哋都可以任意揀2個份數，然後交叉相乘。咁所以 Y 係15啦。第四題，已知2個 triangle 係 similar triangle 啦，咁所以我哋即刻可以寫到呢 P 係等於呢個大嘅 angle P， 咁而 angle P 係對翻 angle Y 嘅，
咁而 angle y 幾多呢？ angle y 係45度。咁至於 r 呢？ r 就 angle r 啦。咁而 r 係對翻個 x 嘅，咁而 x 都係70度。咁最後一個呢，2z 呢一個呢，就對翻個 angle q 嘅，angle q 係幾多呢？就65度。